過去嘅嘢可能係一啲失敗啊、悲痛啊，亦都可能係一啲成就啊，係一啲嘅安逸啊。即係我哋真係願唔願意咁做，讓我哋真係可以向住標竿直跑，然之後就係活出神俾我哋嘅榮耀同埋呼召咯。歡迎嚟到你講我哋福，今日好開心咧，親嚟 Alpha Hong Kong 嘅總幹事阿 Pat 咧，為我哋解答啲信仰上面嘅問題嘅。咁跟住咧就想問下阿 Pat 啦，你喺銀行事業高峰期嘅時候咧就回應咗呼召啦，咁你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完全冇預計過嘅決定啊？你覺得基督徒喺面對呼召同埋安穩之間嘅拉扯嘅時候，你按咩原則去做呢個決定嘅咧？我自己覺得咧，其實人生最大嘅風險咧，就係你唔敢冇任何嘅風險啊！但係雖然我心裏邊咧知道呢樣嘢咧，但係真係要實踐出嚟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唔容易㗎。咁我記得嗰陣時我離開銀行嘅時候咧，就係一個好熟悉嘅安舒區入邊嘅，咁所以要突然間即係決定放棄啦。咁其實呢樣嘢咧都係掙扎咗一段時間嘅。咁但係咧望翻轉頭咧，其實我而家喺 Alpha 度服侍啦，我覺得真係有一種覺得好 alive 啊，活生生咁樣嘅感覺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你可以活喺神俾你嘅召命嘅當中，嗰個嘅旨意嘅當中咧，其實係一樣極大嘅喜樂嚟嘅。咁頭先阿軒問到我啦，喺安穩同埋呼召之間咧，究竟你點樣去做一個選擇？我自己覺得好多時咧，我哋人咧面向前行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用個背脊得住向前行㗎。咁即係意思咧，其實我哋就係回望翻過去，我哋就活喺過去嘅當中啦。咁所以好多時咧，可能有時候啲嘢係神呼召你嘅，咁但係你回應唔到喎，因為你就係活喺過去當中啦。咁好多時啲嘢咧，可能係一啲唔好嘅嘢，例如可能係你受過嘅傷害啊，或者一啲嘅失敗啊，咁樣即係神即係呼召你嘅時候咧，你就話唔得㗎啦，我回應唔到㗎啦，其實我無力回應嘅。咁但係咧，亦都有時咧，呢啲嘢未必一定啲唔好嘅嘢嚟嘅，可能有時有啲好嘅嘢咧，都係阻礙住讓我哋去回應神嘅呼召嘅。例如咧，可能係有時我哋嘅生活太安逸啦，我哋嘅工作太舒適啦，當神呼召你嘅時候咧，你就話哎呀唔好啦，我唔想冇咁大嘅風險啦，我唔想踏出去啦，我唔想有咁任何改變啦。咁咧，但係呢樣嘢咧，都係失卻咗神俾我哋可以踏上佢榮耀嘅呼召，一種嘅興奮嘅，亦都係咧讓我哋唔可以真係進入即係佢俾我哋嗰種好大嘅祝福當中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個重點就係我哋願唔願意就係擺低我哋嘅過去，勇敢面對前面。咁過去嘅嘢可能係一啲失敗啊、悲痛啊，亦都可能係一啲成就啊，係一啲嘅安逸啊。即係我哋真係願唔願意咁做，讓我哋真係可以向住標竿直跑，然之後就係活出神俾我哋嘅榮耀同埋呼召嘅。咁今日非常之感謝阿 Pat 咧為我哋解答咗嘅問題，我哋下集見，拜拜。